喂，hello，大家好。我啲頭髮有啲亂添，唔係唔精神啊，係啲頭髮有啲亂啫。咁就好忙啊，所以走唔到佢嗰個位置，平時拍片嗰個位置咁拍啊，所以我哋而家就咁拍一拍啦。咁大家見得到我哋公司嘅環境啊，周圍都係線，周圍都係 pass， 好犀利，好犀利。咁就先前咧就講咗話，俾咗個插頭俾呢個咁嘅阿威，即係俾代理派咗俾我哋嘅。會員先嘅，咁就因為我同代理嗰邊咧就傾咗啊，咁有機會造成混亂，所以咧就應該係到時咧就有埋嗰條線嘅時候先至一次過嘅。咁就其實都簡單嘅，因為啱啱就收到即係做插頭廠方嗰邊咧嘅 email 答我啦，咁就應該咧嚟緊下個禮拜就會俾到嗰啲 pass 俾我，咁就下個禮拜啲 pass 到啦，咁就下個禮拜咁就應該係19至23號嗰個禮拜應該完成嘅，咁樣就到時就可以俾到我哋即係喺聖誕節之前嘅會員嘅朋友啦，咁樣嘅。咁就呢度要提一提咧，就係未買 Type 01嘅，即係嗰粒插頭未買 Type 01嘅朋友咧，好把握機會買啦。咁唔中意我嘅 hater 嘅話咧，其實都應該真係要試一試，同埋真係要把握機會買嘅。咁就因為就冇乜噶啦，我嗰啲料差唔多用晒㗎啦，嗰啲料揾唔翻㗎啦，應該揾唔翻，咁就應該賣晒就冇噶啦咁樣嘅。咁就啲安排咧，我會下一條片我會講嘅，係咁就呢一個就先同大家道歉先，就係先前有啲混亂嘅，對唔住啊，係好，拜拜。